咁啊，今日咧嚟做咩咧？今日又係迪士尼啦，因為咧今日就係迪士尼咧今年咧第2次嘅重開啦。今日係第1日嚟嘅，咁入嚟就睇下個城堡，因為我睇佢啲相咧就好似拆咗個圍欄。咁但係最重要咧都唔係呢樣嘢喎，最重要咧其實今日咧我係有啲器材咧係想試下嘅，就影下個城堡嘅，睇下成唔成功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經過咗體檢啦，咁之後咧就入場咧，咁啊去首先咧睇睇個城堡先嘅。終於入到嚟啦，咁啊人唔算多嘅，咁但係咧入到嚟呢度咧，因為可能重開第1日啦，好搞笑嘅。你喺度睇咧係見到咧，所有人咧係一路咧你喺中間行咧，都係同你揮手嘅，貴賓咁樣。咁而家最多人基本上咧就係影呢個城堡啦。咁首先去影下城堡先。咁原本咧，我今日咧就係想嚟試一試支老蛙咧，影下城堡喎。但係因為支老蛙咧實在太歪啊，11mm，我企到最近影咧，佢都係非常之細粒。我今日就試呢個咧老蛙嘅11mm 或4.5光圈。咁陣間我試下咧就再影一影其他嘢啦。咁啊城堡就唔好影到，等佢遲啲咧真係完全圍欄咧除走晒咧，咁我先再嚟影啦。咁我周圍再影下先。試咗一陣啦，咁其實咧，我覺得佢真係超壞，因為咧，好似咧 Space Mountain 咧係好闊噶嘛，基本上你可以企到好近咧，都成個 Space Mountain 咧係可以影得晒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勁。如果中意影風景咧，想影大景，想影啲特別嘅效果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啲超廣角嘅鏡咧就好適合影啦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呢支鏡咧有個好處嘅就係咧，佢有呢個對焦尺。你會見到，咁咧其實你見到咧，佢最近對焦距離咧係去到19 cm 係啦，咁係非常之近嘅。咁一路咧之後咧就會去到呢個有你見到有1米啊、2米啊，同埋無限遠。咁基本上如果你影大景咧，你就可以校準咗之後咧，基本上就盲拍都冇問題啊。另外呢支鏡嘅中心成像都非常之鋭利啊，係視覺咧會有啲失光，只要翻去後期處理就可以解決到個問題㗎啦。我而家行咗一陣啦，其實今日人唔多，因為今日星期5嚟嘅，咁啊已經復咗課咧，好多學生都要翻學，咁所以其實就唔算真係唔多人嘅。咁啊，但係我上網做預約嘅時候咧，星期6日咧基本上係已經係我諗都冇乜位，因為真係好多人唔會嚟，因為大家都餓咗好耐啊嘛。咁所以我相信今日咧星期5專登開咧，原因係試一試睇下運作有冇問題咁樣嘅咯。咁啊嚟到城堡嘅後邊啦，反而咧城堡嘅後邊咧仲行得近，行到好近。前面啊反而行唔得近，不過後邊咧仲有啲搭棚啊，未完全起好嘅。咁頭先我都可以走到最近影，不過最近影咧啲樹遮住咗咧，已經唔係好影到啦。
咁啊，原本咧，其實我應該咧個年證咧就到今年嘅年尾啊，我哋唔知年頭咧就到期嘅。基本上咧就而家咧，因為延期咗開2次啦，咁變咗咧，其實我已經上一次已經係去到咧延到下年嘅6月6號賺咗，而家再延咧唔知延到幾時，晏晝2點就會知。咁啊〜有機會咧，可以繼續咧睇埋咧嚟緊咧下年新園區咧會開，下年就會有 Frozen 嘅新園區啦。咁啊係香港獨有嘅，咁到時咧就會喺呢個位係啦，咁咧就會有。咁到時又可以再影啦，好似有個細細啲嘅城堡。日本咧其實都開咗新嘅園區啊，就係長髮公主嘅城堡啊，咁都係好靚。咁啊，但係而家去唔到啦，咁唯有繼續嚟香港迪士尼啦。Hey, howdy, hey! My name is Woody, and this is where toys come to play. 基本上咧，你超廣角咧，你想影唔到人咧都幾難，因為佢真係太歪啦，好容易影到人。例如你就算你想等人咧走晒咧，你繼續影嘅話咧，其實都好難。咁啲人會點做咧？佢就會用腳架，用慢快門。因為你用咗慢快門嘅話咧，基本上啲人就咁行過咧，其實佢都未必會影到，可能停留1-2秒嘅話，咁你就可以影到好似冇人嘅效果。但我今日入到嚟咧，因為真係冇乜人，有啲相咧基本上你可以影到咧係好似用咗腳架落慢快門，冇人。咁啊，唔知好事定唔好事咧？如果對影相效果，當然梗係好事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對於呢個疫情嚟講，咁嘅環境，當然都唔係好好噶啦。咁咧，我去迪士尼咧，最中意玩嘅咩咧？有2樣嘢，一係就灰熊山谷，一個咧就係 Space Mountain。咁我而家咧就玩翻個灰熊山谷先。我第一次玩呢個灰熊山谷咧，係包車嘅，一個人都冇。啱啱咧就順時，就好似呢個天能咁順時。而家就逆時啦。啱啱玩完呢個灰熊山谷，我真係咧第一次咧係包車啊！我一個人坐晒成架列車坐最前嚟玩，好 feel 喎，好似勁過平時有人喎，唔知點解咧？心理作用定係咩咧？幾好玩 ！Space Mountain 就未試過啦，真係未試過一個人，但係灰熊山谷就都係第一次，有機會試下。咁咧其實老蛙呢支鏡咧，除咗話可以影得好近啦，佢好歪之外咧，有樣嘢就可以容易錯到星光。咁佢咧其實我試過咧，要去到11光圈咧，嗰個星光咧就會出嚟㗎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會影夜景啊、車軌啊，會影嗰啲街燈嘅話咧，其實嗰個星光都幾靚。咁頭先我喺室內咧都試過，咁但係因為冇腳架，推到 ISO 都最高，咁出嚟集數會比較勁。咁但係你都可以睇到咧，會有星光嘅效果咯。
咧我覺得迪士尼咧有樣嘢就係你用咧，一係就用一啲咧比較 tele 嘅鏡，一係咧就用一啲比較 wide 嘅鏡。我平時用開好中意用50噶嘛，我發覺喺呢度好難影，所以咧入嚟影嘅時候咧揀嘅鏡咧都要留意。其實我就覺得 zoom 鏡就最好嘅，即係由 wide 到 tele 係最好嘅。咁呢樣大家可以諗下啦，或者如果你話真係冇 zoom 鏡嘅，一支 tele 一支 wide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總括嚟講咧，我覺得呢支鏡咧真係都幾好玩，可換性都幾高，咁啊可以影到一啲好特別嘅唔同嘅視覺啦。因為我之前跟一個阿 Sir 咧去學影相，佢都話咧你要影一啲俾人哋唔同嘅嘢，就係一啲咧你用人肉眼咧係見唔到嘅視覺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可以做到啦。咁另外咧呢支鏡咧頭先都漏咗講一樣嘢，就係因為佢係超廣角，基本上咧你用60快門都係等於安全快門。咁啊相對就算光圈冇咁大咧，其實你都可以吸光量可以多。我覺得呢個係呢支鏡幾好用嘅地方嚟嘅。咁總括嚟講，我覺得呢支鏡可以一試啦，可以玩下。咁啊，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喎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